我係離雲姐。今個星期嘅 topic 就係死亡。死亡喺好多人嚟講呢，可能係一件唔好嘅事啦，亦都會有啲比較負面嘅睇法啦，覺得死亡就係一切啦，死亡之後就冇咗啦，死亡就代表傷痛啦。喺 topic 開始之前呢，我就可以話俾你聽，死亡其實真係唔係一個終結，我哋唔需要刻意害怕死亡啦。咁但係當然我哋唔會主動去尋死啊，係唔需要啊。曾經有一個朋友問過我，佢話你成日講死亡冇乜大不了，咁點解我唔去死啊？點解我哋唔去死啊？我就會用一個好簡單嘅比喻啦。假設你而家有兩兄弟啊，或者兩姊妹啊，或者兩兄妹啊，你哋每人分配可能30分鐘嘅一個遊玩時間啦。Let's say 孖寶兄弟啊，喺呢30分鐘入邊，我相信你唔會去爭取自己死亡啦，你一定係爭取自己呢30分鐘嘅遊玩時間去過更多嘅關啦，玩更多啊。又或者唔一定係孖寶兄弟啊，可以係打麻雀啦，可能係溜冰啊。咁你唔會主動去失敗去跌倒噶嘛，你一定係會爭取玩到最後一刻最後一秒噶嘛。死亡其實都係呢一回事啦。人生嘅時間可以活得幾長，其實喺你出世之前已經係做好晒約定啦，但係嗰個遊戲規則嘅重點就係我哋今世人其實係唔能夠知道，唔能夠得到我哋今世人係會幾多歲，邊時邊日就死嘅。除咗係話呢個宇宙法則係唔想令到我哋本撇啊，因為如果我話俾你聽，原來你邊年邊月你就會死嘅，咁可能好多人就會覺得本撇啦，又或者會不負責任啦，咁就會破壞咗呢個世界嘅平衡啦。同埋佢亦都可能會因為知道咗呢件事而冇做到佢今世應該做嘅課題啦。所以死亡係第一係我哋係唔會知道自己幾時死嘅。所以有時有啲命相師傅啊話俾你聽，你邊年邊月會死啊，又點樣又成啊。其實我唔可以話佢100%係呃你啊，但係我都幾肯定就係冇人可以寫包單邊個人邊時邊年邊月係會走。我都係嗰句啦，你抱住一個正念，一個好嘅信念去生活，每一天就係好嘅一天啦。今日嘅 topic 可能會比較沉重啦，又或者可能會比較令你意想不到啦。因為我頭先一開頭已經話死亡唔係一個終結啦，死亡係一件悲傷嘅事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生離死別啦，有冇去過一啲靈堂啦？你哋有冇去過一啲朋友啊，或者係你嘅親戚離世啊？咁就要做白事，好多人都會喊啊。咁但係其實喺西方嚟講咧，好多會叫笑喪啊，我哋好多會唔喊啊。就咁喺一個教堂裏邊就做一個最後嘅告別儀式啦。佢哋好多時係會笑啊。你可以話呢個係中西方嘅不同啦，對人生嘅價值觀大家睇法唔同啦。咁我哋中方嘅人呢，就多數對於死亡係有一種恐懼啦。其實點解會死亡恐懼呢？同上一集搭 lift 係一樣啊。因為我哋人其實對未知一定係一種恐懼啊。咁死亡就係一種未知啊，因為死咗之後係點，真係到死咗嗰一刻之後先知。但係死咗之後，你就唔可以話翻俾一啲未死嘅人聽，到底死亡嘅世界係點。我做咗咁多出體啊，做咗咁多神通嘅連接啦，我哋可以叫。其實我亦都冇一個證據話俾你聽，到底離世咗嘅先人佢同我講嘅嘢，我所有嘅呢啲體會體驗到底係真定假？你每一刻都保持住你個人嘅判斷啦。如果你覺得我講嘅嘢係唔可信嘅，你聽落去係唔舒服嘅，咁你就可以唔好聽啦，你自己做出你自己嘅判斷啦。好，講翻死亡啦。喺死亡嚟講呢，我哋好多時又會知道係會有一個叫地獄嘅地方啦，亦都會有一個叫做轉生嘅，可能就會過孟婆橋啦。我自己嘅個人經歷就係我好細個啦，大約係8、9歲嘅時候，咁我婆婆離世啦。當其時我哋就都係喺紅磡嘅一個大酒店度做一啲儀式。
咁啊，當其時有做到一個儀式叫擔幡買水啦，我哋中式人嘅悼念方法啦。咁就係會有條紙橋啦，然後啲子孫就要拎住一個幡燈去做一個引路嘅儀式啦。我好記得我當其時咧見到嗰條唔係紙橋嚟嘅，佢真係一條好真實嘅橋啊。然後橋嘅兩邊咧係有好多雲霧咁樣顯示咗出嚟，唔係一霎眼添啊！我記得咧嗰個畫面咧，直頭係維持咗應該係有30秒到嘅。之後又冇乜特別大嘅事發生啦，我冇發燒啊。咁我記得我當其時都有同在場嗰個旁觀去講翻呢件事啦。當其時都可能佢哋覺得我係小朋友，見到呢啲嘢就冇乜特別。我亦都之後冇有一啲發燒嘅現象，所以就冇去再跟進啦。都相信係因為呢個係我婆婆嚟嘅，都係親人，咁就親人其實係真係唔會害親人啦。跟住之後就陸續去到我爸爸啦，喺靈堂度都發生咗好多特別嘅事啊，例如係明明嗰個擺屍體嗰個房間係冇人嘅，我哋又係第一個最早到啦，但係又唔知點解嗰個房門咧無端端嘭嘭嘭嘭咁樣拍啦，即係好似係有人拍門咁啦。咁當然我同我細佬望入去係冇人噶啦。咁當其時我細佬都嚇到好驚啦。咁跟住我就叫我細佬，如果佢真係好驚嘅，就講話喂，老豆唔好嚇我哋啦，我哋驚咁。咁佢講完之後，嗰個拍聲真係冇咗。死亡嘅嘢到底我又點樣面對呢？喺我2019年1月16號嘅呢個夢日記呢，我就去咗一個轉生場啦，或者叫一個中轉站啦。喺轉生花園啦，我就有見到4個高靈喺度嘅，咁分別就係耶穌啦、佛祖啦，另一個就應該係泰國嘅嗰個佛，唔記得叫乜名。咁就另一個係到而家都唔知係咩佛咩神。咁我初初以為係地獄啦，因為都經過咗一啲地獄嘅場所啦。後尾就去到有一個中庭花園咁嘅地方啦。首先係耶穌上嚟同我打招呼啦，佢叫我唔好周圍走啦，因為我未係時候去排隊啦。我立晚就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隊伍啦。咁啊後嚟我就追問阿佛祖啦，有關轉生嘅嘢啦。咁佢當其時就轉化咗為一個和尚仔咁樣卸走我啦。對話內容大約係咁啦。我問佢啊，佛祖你到底人嘅一生係為咗乜啦？咁佢就答我體驗。咁我就問佢啦，咁我係為咗體驗啲乜呢？我係咪已經做到呢？佢就答我，你自有答案。咁我後尾而家就諗到就係，既然我對自己有疑問，咁即係你做晒啦。咁我又問佢，喂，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人死咗之後會點啊？個轉生係一個咩嘅系統啊？咁佢就都答我嘅，就話呢，完咗體驗呢，就可以批核你個轉生情況啦。咁每個人呢，只係會有一張卡可以攞啦。耶穌喺我嘅出體裏邊呢，耶穌成日都講英文，咁佢又講我 one ticket is allowed only 啊。咁我就有見到啦，都有偷望嘅。有啲人呢，就係隨機抽啦，有啲人呢，就係自己揀啦。我就問佢哋啦，係咪真係只有一次機會揀啦？佛祖同埋耶穌都唔答我，只係笑下就算啦。我又問佢啦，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我嘅本源喺邊度啦？我係嚟自咩星球啦？當其時佛祖冇答我啦，佢話你自己自有答案啦。我就追問啦，我就係揾極都揾唔到喎，幫下手話俾我聽啦，我好想知啊。咁當其時佛祖又答我，你無需要咁執着啦。你內在自然有答案啦，無需要再揾外力嘅解答啦。因為我係喺2019年1月嘅時候係一個好爆發性嘅時期啦。嗰段我係不斷去揾一啲相關嘅嘢，不斷打坐，不斷去尋求一啲真相啦。我當其時就未係好明啦，最後我就再問佢啦，因為我知道我就嚟睇啦，冇能力留喺嗰度啦，我又問佢啦，我將來條路可以點行啦？點解當其時嘅佢哋同我斷咗一派連結啦？我聯繫唔到佢哋啦，我唔知可以點。我又問佢可唔可以指引下我啦？最後佛祖係答我，因為你已經唔再需要指導啦，你可以靠自己，亦係我本身嘅安排嚟嘅，即係話我本身嘅我安排咗佛祖同耶穌係可以再插手啦，我嘅指導已經夠啦，就係咁。當其時2019年嘅1月16號咁樣，呢個出體就完咗啦。我相信聽到呢度好多人都會覺得，我唔知你哋會有咩感覺啦。我有分享過俾唔同嘅朋友聽啦，佢哋都會相對問我，可唔可以幫佢去睇到呢啲畫面啊？可唔可以幫佢去做一啲占卜啊？我到而家都會定位自己為係一個指引人嘅人啦。
令人去覺醒嘅人啦。但係我自己真係唔係一個占卜師啊，我唔係一個所謂嘅師傅啊。不過我係可以喺靈性靈修嘅角度去俾一啲答案或者解答你哋啊。地獄其實我都去過唔少次嘅，同每個人講之後呢，佢哋都會覺得地獄係一個好嘅地方啦。呢一刻我唔會俾一個 yes and no 嘅答案啦，因為到底你點樣睇地獄就係你自己點樣睇你自己嘅罪孽啦。你會驚落地獄，你會驚死亡，係因為你做咗一啲你自己都覺得自己做錯咗嘅嘢啦。咁所以我就成日講啦，做好事存好心啦，同埋有好嘅念頭啦，就係我哋每個人應該要有嘢，與生俱來應該要做嘅嘢啦。死亡係一個好空泛嘅 topic 啦，因為一如我一開始所講啦，我係唔能夠有一啲證據話俾你聽，有冇轉世啊，有冇轉生啊，死亡之後嘅靈魂係咪會繼續留咗喺度啊？亡靈係咪會喺度啊？所有呢啲答案都係嘅。其實你死亡之後，亡靈係喺度嘅。有好多人又同我講話好驚鬼，咁我其實講過啦，你都唔使驚啦，因為係一定有亡靈有鬼啦。但係唯一會令你驚會嚇到你嘅就係你自己嘅心魔啦。你掟多上一個壞嘅念頭，自然就會有壞嘅結果敲你度門咯。咁如果你一路都唔做壞事啦，你一路都唔害人啦，其實你就根本唔需要驚。死亡確實係只係一個中轉站啦，睇下到底我哋呢一世人嘅人生課題有冇做完啦。好多時其實你都唔需要問其他人，你自己都會有一個答案，就係話到底你人生而家做緊嘅嘢係咪你應該做咯？如果你有呢個問題問你自己，即係代表你而家做緊嘅嘢唔係你應該做嘅咯。因為如果你而家做緊嘅嘢係你應該做嘅，你係唔會有呢個疑問。即係等於喺你做緊你想做嘅嘢，你開心做嘅嘢嘅時候，你係唔會問自己我做呢樣嘢係啱定錯，因為你想做你開心啊嘛。咁所以其實你開心就係一個你到底係咪做緊一樣正確你人生嘅嘢，呢個就係你自己嘅指標，冇任何外人可以答到你，唯一答到嘅就係你自己。呢一集可能會有啲難明啊，可能會有啲難以理解啊。我希望大家都對死亡唔好抱有一種悲觀啦。好多時真係我哋已經約定咗，所以先會死亡啦。咁亦都再重申一次啦，千祈唔好因為覺得所有嘢整定咗，然後你就去尋死啦。咁呢個係對你自己唔公平啦，對你投胎到嚟到呢度嘅機會係一個扼殺咗一個機會，所以千祈唔好自己自尋短見啦。有任何唔開心嘅都可以揾人傾訴啊，揾你覺得可以傾訴嘅人傾訴啊。如果你覺得你揾唔到人嘅，你都可以留言。如果你信得過我，都可以同你傾嘅。今集就大約講到呢度啦，希望你哋明白我想表達嘅嘢啦。拜拜。